收睇中山寶嶺嘅 channel。咁我係 Kiki，今日就翻到我哋嘅華發觀山水啦。咁最近咧喺後台咧都收到好多客戶嘅一個資訊，佢話咁觀山水咧除咗14棟咧，其他棟數有冇得揀咧？毛坯咁我哋毛坯就剩翻唔多尾貨噶啦。咁我哋其他棟數都會有嘅，但係咧剩翻咧全部都係天地樓層。咁我哋今日咧就揀咗2套比較唔錯嘅景觀單位啦，就同大家去拍下。咁我哋18棟咧，差唔多成棟係賣晒㗎啦。咁剩翻咧就我哋嘅401啦，同我哋402嘅。咁景觀上咧，我覺得都唔錯嘅，而且咧都係高過我哋別墅，望出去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嘅。咁維度嘅總價咧，細則咧就係50零萬咧就可以買到啦。咁大則咧都係60零萬咧就可以買到啦。咁我哋華發觀山水咧，其實毛坯咧同大精裝嘅價錢咧都差唔多幾多嘅。咁如果咧你想自己屋苑咧有自己嘅一個 idea 咁豐富咧，就建議買翻我哋嘅毛坯會比較好啲。咁而且我哋公司咧都有好多合作嘅一個裝修公司可以俾到你任君選擇嘅。咁我哋嘅裝修公司咧都係經過我哋自己去篩選，覺得唔錯，跟住客戶都有好評嘅咧，我哋先會推介俾你哋嘅。因為我哋觀山水咧都差唔多裝咗有40-50套噶啦，咁喺裝修方面咧都有少少經驗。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睇翻我哋嘅戶型間隔同景觀究竟係點嘅先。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18棟嘅實體樓啦。咁我哋成個18棟咧就剩翻2套單位。咁我覺得咧02單位嘅景觀咧就會靚仔翻好多，因為望住我哋嘅別墅景，咁全部咧都喺細樓嘅位置，全部都係低層嘅。咁好多客戶都問到，咁我唔想要14棟喎，有冇其他單位嘅毛坯俾我揀下咧？咁其實都係有嘅，但係咧全部都係剩翻啲其他棟數嘅尾貨單位，一係就低層，一係就我哋嘅一個頂層位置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睇翻我哋一個02啦，同我01嘅剩翻嘅2套單位。咁我哋成一棟有95方同108方可揀嘅，全部咧都係現房狀態，清水樓交付。咁而家買咗就係點咧？就而家所見到係點咧？就買咗就係點噶啦。咁後期咧就需要自己去裝修下。咁成個觀山水咧戶型格局都係差唔多嘅，一係就85方啦、95方啦，同我108方。咁我哋85方同我哋95方嘅間隔係基本一樣嘅，就係我哋主套房啦，會多一個廁所嘅位置㗎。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睇翻我哋嘅景觀究竟係點咗我哋採光。咁可以睇翻而家咧就係3點嘅時間，咁而家都係夏天，咁佢嘅其實低層咧佢嘅一個採光上咧都係比較光猛嘅，咁可以感受下。因為而家咧就係毛坯嘅狀態，咁毛坯嘅狀態咧佢就顯翻成間屋咧就會更加細啲，或者係採光冇咁好。咁實嚟到呢度咧，其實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就睇翻我哋一個景觀啦。咁景觀咧就係望住我哋嘅別墅景啦。其實咧係會高過少少我哋別墅景嘅，就係平時嘅狀態。咁望出去咧，其實都係比較靚嘅，而且望翻我哋小區來園嘅花園，加埋會望到少少廠區嘅位置。咁其實遮擋係冇咩太多遮擋嘅，可以睇翻比較開揚。咁我哋最轉個手咧，就睇翻我哋廚房嘅位置啦。咁廚房咧就可以做一個7字形嘅島台，都 OK 嘅。跟住可以放一個單開門嘅冰箱位。咁轉個手咧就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咁我覺得生活陽台嘅景觀咧就會靚仔翻好多，可以見到咧非常之多嘅綠油一片嘅植物，仲有我哋嘅樹植，仲有藍天白雲都可以望到嘅。咁我覺得買低層嘅話咧，佢個優點就係即係可以望嘅我哋綠化咧就會更加之大。更加之多少少，咁好多人咧其實買房咧就係各有各眼嘅，咁有啲人咧就中意望翻我哋花園，咁有啲人咧就中意買翻高層，睇得開揚啲，咁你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去睇都 OK 嘅。咁嚟翻咧就第一間房間，咁都可以做到3邊6床，咁呢邊咧就係廁所嘅位置就可以做到3段式嘅，都 OK。咁第3個位置咧就我哋一個陽改房啦，送一半面積俾到大家。咁後期咧都要自己去封下窗嘅。咁呢邊個景咧，我覺得係最靚嘅一套單位。咁最轉個手咧就係我哋一個主套房嘅位置啦，係帶有廁所嘅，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俾到大家。望翻嘅景咧就係我哋嘅別墅景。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我哋108方係做咗4房2廳2衛。咁
咁都係清水樓交付。咁呢兩套單位咧，我自己係比較中意呢一套，景觀係會比我哋108方靚仔翻好多嘅。咁108方咧，佢嘅可玩性咧就會多少少。咁呢個入戶位咧就可以自己去使用下，都係 OK 嘅。放下啲小朋友有單車啦，以及我哋籃球啊，或者放一個小嘅鞋櫃都係 OK 嘅。嚟翻咧就我哋第一間房間係屬於一個半贈送嘅房間，咁呢間房間咧都係陽改房，係跟住需要自己去封下章嘅。咁我哋轉個手咧就會見到一個入戶嘅玄關位啦。咁呢個玄關位嘅旁邊咧就我哋廚房嘅位置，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全部都可以包得嘅，咁就可以做我哋一個開放式嘅 open kitchen 嘅廚房都係 OK 嘅。咁多咗之後咧，我哋成個空間咧就會更加之通透啦。咁主要咧都係睇翻我哋嘅景觀面啦，景觀上我覺得都係靚仔嘅，係可以睇翻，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涼亭嘅位置，加埋我哋一個小朋友玩嘅娛樂區，全部望出去咧都係比較內一片嘅，同我哋嘅植物啦。咁買觀山水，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上翻個銀碼低，跟住買嚟度假下、舒適下，非常之啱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呢度嘅話咧，佢嘅空氣質量係特別之好嘅。咁背靠住我哋五鬼山山脈啦，咁平時起身嘅一個負離子啦，都係非常之高嘅。咁其次咧就我哋嘅西湖陽台嘅位置，咁西湖陽台咧係同我哋前邊呢個做咗抬高嘅差唔多係平時啦。望出去嘅話咧就冇我哋主陽台咁靚仔，係。可以感受下，咁我哋所有嘅一個鏡頭咧，全部都係1:1嘅，即係冇話放到0.5俾大家，即係我哋而家見到點，佢實景就係點。咁好多客戶咧都會話，其實咧喺視頻咧睇起身咧就覺得觀山水好細，但係咧睇起身實遞過嚟睇咧就冇咁細，因為我哋全部都係1:1去拍俾大家嘅，所以咧顯得個空間咧就冇咁大，但係咧就會真實翻好多。咁呢度咧就係第二間房間啊，都可以做到3邊6牀。咁而且我哋飄窗位咧係唔打得嘅，係一個空調嘅一個放空調一個主機位。咁轉個手對面咧就我哋廁所位置啦，都可以做到3面式嘅乾濕分離。咁如果咧你係想做一個即係洗手盆咧喺出邊咧呢間牆咧都係可以 book 嘅。咁我哋108方嘅可玩性咧真係非常之強。咁嚟翻咧就我哋第3間房間啦，咁呢間房間咧，佢交付標準咧就係咁嘅，咁到時咧係要自己去需要去 book 下呢個場都 OK 嘅。咁如果你話人多嘅情況下咧，就可以book 咗呢間房，呢間房都可以 book 嘅。咁我哋 book 咗之後咧，成個廳咧差唔多接近係有7米咁闊落嘅喎。咁而且你有個客戶咧就係 book 咗呢個場，跟住咧係改咗一房嘅設計，咁呢邊咧就開個門，跟住咧就 book 埋呢個牆。咁我哋顯得成個空間咧就會更加之大。咁呢邊咧都可以稍微 book 少少嘅，因為佢唔係實體牆。咁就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喺呢邊啦。主導房咧就喺呢邊嘅位置。咁我哋成個空間咧就非常之闊落。咁我哋主人房咧都可以做到3邊6牀，空間都係足夠嘅。咁而且咧我哋廁所咧呢一邊都可以去封咗佢。喺呢邊入位咧就風水上會好少少，即係好多人會介意我哋嘅床對住我哋嘅廁所個位置。咁我哋景觀上咧都係望翻我哋小區園林為主嘅，係其實都係比較靚仔嘅。咁呢個單位咧就已經睇完㗎啦。咁而家總價咧就圍到108方咧，折後價錢咧就係603221蚊就可以買到啦。咁啱先嘅95方咧就係圍到540427蚊咧就可以買到啦。咁而且我哋公司咧仲有現金回贈俾大家。咁我哋係俾首期當日咧就會先墊俾我哋客戶嘅。咁我哋觀山水咧一直都係比較受我哋嘅香港街坊歡迎嘅。咁第一就係銀碼會比較低，咁我哋上車門檻就比較低。咁我哋俾個首期為到係9萬蚊左右啦，月供就係2000零蚊。其實喺市區當中咧，租樓嘅價錢都係差唔多嘅。咁第二咧就係我哋屋苑樓下咧就有我哋嘅商業街。咁我哋商業街咧全部都係以餐飲為主，好似我哋嘅火鍋店啦、湯飯店啦，例如我哋一個簡餐咧6樓咧都可以食到嘅。咁我哋基本嘅生活需求咧都可以滿足到。咁第三咧就屋苑係配有我哋一個穿梭巴士啦，可以翻到我哋香港荃灣、太子都 OK 嘅。咁而且距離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咧，圍到係6個字嘅車程咧就可以到噶啦。
咁都係非常之近嘅。咁如果係住喺我哋一個例如機場嘅位置啦，咁過嚟維道都係1個鐘時間就可以到噶啦。咁交通上咧其實都唔算話特別遠，都可以接受嘅。咁如果你話想最近少少咧，就要去到我哋坦洲啦，維道10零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啦。但係個價差唔多係觀山水嘅一半嘅，所以呢邊嘅性價比咧就會稍為貴少少。咁如果對我哋公司，如果對觀山水有興趣咧，就可以關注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可以喺香港安排商務專車過嚟接你都係 OK 嘅。咁而且咧，我哋都會帶你去周邊去兜下，感受下我哋嘅環境咧，究竟係咪適合自己嘅先。咁我呢期嘅視頻咧就差唔多接到尾聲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關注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